hostel 啦。我住2晚咧，就原本計劃咧就會去東京啦，咁然之後今晚就會坐過夜巴士去東京。咁呢間 hostel 咧都相對上我覺得住得舒服嘅，就係其實喺個房嘅空間好細咯，即係你 keep 都打開唔到。但係其他沖涼房啊，然之後床嗰啲全部都幾乾淨，我覺得都 OK 幾好住嘅。我而家咧去緊一間咧叫 Greenia 嘅 cafe 啦，係賣麵，其實應該係 bakery shop，佢係賣麵包嘅。然之後有個好出名嘅，好似個正方形嘅一個牛油皮整嘅嘢啦，再有 cream 咁樣。其實我本身唔係好中意食牛油皮嘅嘢嘅，但係咧因為好出名啦，所以就想試下。而家就行緊過去，佢開10點鐘，而家係10點過啲左右，所以我希望冇乜。一個人食係有啲 heavy 嘅，佢都唔係話好平，佢係1000yen咯，所以50零蚊港紙，所以我覺得如果2個人 share 咧應該會好啲。哇，勁大㗎！哇，佢啲 pasta 醬係好滑，真係超級多醬啦，同埋佢啲皮係好脆身咯。原本唔中意食牛油皮嗰啲咧，或者酥皮類嘅嘢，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因為佢酥皮係真係好滑啦，佢牛油味唔算話好重，但係佢 cream 好多，所以咧佢係可以蓋咗咧嗰個酥皮咧嘅嗰種牛油嗰個香氣或者係柳嘅味道咯。食完啦，但係咧一個人食真係好扭。因為佢真係好大份，同埋佢啲 cream 係極多。呢度有個御座船，跟住等陣睇到試下坐。行咗一陣咧，入到嚟大阪城嘅天守閣呢邊啊，入邊城堡入邊真係好大咯，都行咗10幾分鐘應該有。然之後入邊係勁多綠植，係周圍都係咧綠植，同埋今晚天氣好咯，所以就好靚啊，周圍睇落去。中意即係睇花花草草嘅話咧，嚟呢度都幾好。因為今日星期六咧，所以都幾多人行。但係因為我用周遊券咧，就唔使排咁長隊。但係如果係而家要買飛嗰啲咧，係排得幾長下，即係要等。我諗應該都要起碼半個鐘。皆様にお願いをしたいこと。
嚟到咗呢度啦，然之後我見到咧下一班再可以搭嘅船已經係12點40分，佢排到去12點40分啦，咁所以而家先12點鐘，我有陣時40分鐘，所以我就唔搭就決定。然之後而家就決定去食晏先。我本身咧行緊去諗住揾間拉麵，但係點知咧行到中間嘅時候見到一間店咯，幾多排隊啦，睇一睇係食可樂餅嘅，就係呢一度叫中村屋。大丈夫ですよ。袋分けますか？はい。買咗一個係86 yen，佢係有隻係就咁可樂餅，應該就係100 yen，但我其實唔係好知係咪好烈。佢呢個入邊應該係有肉嘅，但係個可樂餅應該就我都唔知。我啱啱咧就喺 hostel 咧攞咗啲行李啦，咁咧而家就諗住過去巴士總站嗰邊咧寄存個行李，因為我今晚要搭過夜巴士去東京嗰邊，咁所以就費事等陣咧行嚟行去啦，攞住個行李。我啱啱咧就到咗啦，然之後放低咗個行李，存行李咧要700 yen，有 locker 啦，或者係直接喺嗰個service counter 度問佢，咁都係一樣價錢嘅。咁我就費事買落 locker，直接喺 service counter 嗰個寄存。咁然後今晚我搭完呢個嘅Hit 5嘅嗰個摩天輪之後咧，就會去食飯啦，之後就翻嚟等上車啦。呢個咧都幾好食嘅，但係咧佢甜咗啲，同埋奶味，我覺得冇我琴日食嗰個牛奶妹嗰隻雪糕或者係同埋嗰間 Premier 咁奶味。覺得咧係揀呢個差唔多日落嘅時候去搭咯，大約係差唔多6點半左右，然之後但係都要等10分鐘，好快就到啦。時間上到嚟，而家啱啱後面就個天就踩